啲金魚咧係咪好肥咧？其實咧，我哋 Top Park 咧一到5、6點咧，我就好中意嚟呢度行街噶啦。因為點解咧？佢有一條戶外嘅街咧，行起身好舒服嘅。香港朋友咧，可能而家呢個時候係唔中意嘅，因為點解咧？確確實實呢度係露天，冇空調。但係咧，你一入到去個 Top Park 入邊個商場咧，其實個空調係好夠嘅。好多香港朋友同我反映咧，呢度比萬象匯或者比華發咧個空調係要更加足嘅。咁夏天咧，大家一定係開開心心咁逛街噶嘛。咁然後咧，仲可以住一間好靚嘅度假屋。咁而家咧，我哋就遊翻我哋內街入到去Top Park 入邊咁樣，帶大家睇一下最新出嘅一個租盤。咁點解會而家去咧？今日星期日晏晝就要同大家嚟拍啦，因為咧遲啲就冇噶啦，因為富日城14先會出一套靚款嘅，咁咧真係等唔住啦下午嘅時間咧，臨住收工咧都要過嚟。好，我哋而家就入去睇下。其實真係幾有感覺嘅。呢個人氣個 feel 真係好好。走一邊走一邊講啊，介紹下。而家慢慢行咧，就可以入到去市區咁樣。咁你平時咧想煮飯落嚟 hea 下係好 OK 嘅喎。呢間燒肉咧其實幾好味。如果你唔係減肥嗰陣嘅話咧，嚟呢度嘅話咧都 OK 嘅，因為咧我嚟呢度我會食多咗。檸檬茶啦、奶茶啦、麥當勞啦，仲有咧就係、有好多小食嘅，因為咧而家咧我哋響1樓嗰度行，其實2樓咧係好多小食鋪嘅。咁呢個咧係區別於其他商場嘅一個地方嚇。咁就腳嘅話咧，我覺得係大家選擇咁中山樓盤嘅第一個最高要求嘅點啊，因為始終係要有氣氛啦，就腳啦300米搞掂，其實係真係好 OK 嘅。咁富日城好難得出一套水盤，我覺得你要即刻 call 我睇房啦。我哋而家入去小區咧，入到嚟小區咧，我覺得要影一影嘅，唔係影小區嘅園林喎，因為我突然間都好想偷嘢。呢度好多個大樹菠蘿而且唔止一個其實咧，好多人會覺得咧，呢度嘅小區咧，好似圍住一個圈咁樣咧，冇咩景嘅。其實而家咧，睇翻成個園林咧係好舒服嘅，因為佢啲樹咧全部都係啲老樹根嚟嘅，唔係話嗰啲咁僆嘅樹，咁全部都係大樹嚟嘅。我覺得咧好有嗰種咧老樹嗰種味道，因為都幾多樟老樹㗎就平時咧我哋放響衣櫃入邊嗰種樟老園嗰啲樟老樹啦，仲有嗰啲咧洋紫荊花雞蛋花就係我哋平時嗰啲矮啲嘅出咗嗰啲花，其他嗰啲咧加埋嗰幾有 feel 嘅。咁而家咧我哋去一套咧就係南北對流嘅，咁4房你哋中意攞嚟做遊戲房又得咁樣，即係話多出嗰一間房入戶嗰間房，然後嘅話咧個景係舒服嘅，同埋有一樣嘢要介紹俾你哋，其實喺廣東咧吹自然風係舒服㗎。睇下呢套唔做風窗，對流風又舒服嘅4房。呢個橫廳點樣呢？有冇好想即刻搬入嚟嘅感覺？如果你見翻呢個景，會唔會仲想搬入嚟住？嗱，你睇下富日城下邊啦，我哋睇咗下邊嘅一個配套啦，俾你嘅感覺啦，然後再加翻我哋而家可以見到靚靚嘅城市景啦，樓下吃喝玩樂咩都有，而且個感覺完全係翻晒嚟嘅，就好似住喺香港嗰度。當然啦啲樓景啦同埋周圍咧冇得100% copy 嘅，咁但係嘅話咧，間屋係唔係可以彌補咗咧大家嗰種換咗地方嘅嗰種感覺咧？嗱，呢個124平方米，然後咧做到4房嘅，一家大細住又得，直接拎包入住呢套咧3000零蚊，我覺得唔使添置太多嘅嘢噶啦，因為啲家私咧配得幾好嘅。我咧就比較中意煮嘢嘅，呢2排位咧煮嘢其實係 OK 嘅喎，因為點解咧？幾個人一齊煮飯都可以2個人唔打交嘅，
但係如果你真係仲想落街食咧，冇問題嘅嚇，可以揾我攞 tips， 推薦翻幾間咧地地道道嘅小菜館俾你哋。點解會介紹翻咧？我哋呢個位置咧，咁係咁嘅。呢個戶型嘅話咧係唔做南北對流嘅，但係咧呢種側位嘅對流嘅話咧，夏天一樣係有風嚇，好舒服。咁而家咧可以再去考慮翻中山嘅話咧，喺呢度體驗嘅話咧，覺得呢一間真係好 OK 嘅。嗱，6個人啦，8個人一齊聚會個台都夠㗎。夠用嚇，如果真係再唔得嘅話，再買張大啲嘅。4間房兩邊嘅話，其實採光都好好嘅。攝影師過去一下，對面樓咧，你哋會見到咧係有一間細工廠嘅，但係咧唔打攪嘅，因為係好安靜。嗰度咧平時都係做開包裝，冇咩開機嘅聲嚇。旁邊咧你會見到啲花哩啦碌嘅自建房，咁係咁啦。本地人呢度咧唔係太驚僭建嘅，放少少嘢都唔怕嘅。嗱，你睇下幾間房嘅話咧，我覺得啲床啊、啲被鋪啊都 OK 嘅。當然啦，如果你覺得床墊係唔可以，咁冇問題，你又用3間房啦，將啲嘢抌響呢一間房啦，冇咩景呢間房係咪？自己重新置換啲嘢。嚟，我哋再睇下工位3段式嘅。呢個124方咧，其實佢所有嘅配置咧都係闊落嘅，啊冇話咧你坐住喺度逼逼地嘅咁樣。4間房。咁佢唔係話用咗好多，即係話位咧一定係要攞嚟瞓覺嘅。咁呢一張床咧咁樣而家睇1.5米啦，咁樣做到3面落床冇問題啦。衣櫃又有，所有嘅嘢咧係配齊咗嘅，咁唔會話令到你覺得唔方便嘅。當然啦，邊個女人都有購買慾㗎啦。如果你話你覺得呢度啲嘢唔齊嘅，咁樣啊又大嘅，咁咧買啲嘢放翻喺呢度啊，到時咧。適應咗中山，喺中山安一個新家，咁再搬入去。我哋買啲靚家私嚇，唔好買啲差嘅。嗱，呢度咧就衣帽間，你嘅手板啊，或者係你哋嘅衣服，完完全全咧係多咗間房嘅喎嚇。嗰啲嘢可以佢自己住一間房，係咪好奢侈？嚟到中山可以咁奢侈啊！呢間屋可以咁奢侈，呢個戶型其實好舒服嘅。嚟，阿蓮坐過嚟。是嗎？嗯。會好嗎？這樣子？其實咧，我哋兩個咧係中意嘅，加埋攝影師都係中意呢間屋嘅。如果未諗住買嘅話咧，我覺得可以住響入嚟咧，體驗咗先嚇。咁而家咧有穿堂風㗎，我哋冇開空調。當然啦，咁其實你響屋企一定要開空調嘅，但係呢間屋咧，你可能之前開10個月嘅，咁而家咧你可能開7個月空調就 OK 㗎啦。咁中山呢一種嘅話咧，生活呢種節奏，你中唔中意？你喜不喜歡啊？會唔會有點尷尬啊？唔會啊，唔會啊，因為咧其實係喺度同大家表達緊咧，喺中山呢種生活狀態嘅感覺啦。因為我同阿蓮咧，我哋兩個都唔係中山人嚟嘅，但係都依然選擇咗將個屋企咧安喺中山嚇，唔翻去㗎啦，唔翻去老家㗎啦，就喺呢度咁。我覺得係有佢可取咯，節奏感啱啱好，細細地啊，揸住台電雞咧，周圍去幾舒服噶喎。咁希望你咧都可以嚟中山呢度體驗下咯。咁樣未買樓之前先體驗下呢套。不過咧同你講喎，呢間屋咧好快會俾人租噶咯喎，應該個零禮拜啦，一定出到貨嘅咁樣。但係唔緊要嘅，如果你有需求咧，我哋可以 call 個電話或者係坐低慢慢傾，等你 call 我哋喎。等你哦。